濟那老宅，阿爸阿媽終於等到你出人頭地，第時努力做銀行家，公務員嗰啲賺大錢，讓我哋兩個靠晒你啦！哈哈，李子，香港一代生活和事不易，的士分分鐘可以自己找下生意做，做第一個李嘉誠，哈哈！哈哈，媽子、老豆，我唔會令你哋失望㗎。我聽 Professor 講，我哋呢科畢業嘅師兄師姐，一畢業都好快揾到工，人工仲高過中位數收入添。毛澤，我今日揾你主要想同你傾下你呢季嘅業績。哎，好地地傾 KPI， 諗下都知唔係好嘢。哦，好啊 ，Ricky。係咁嘅，公司最近買咗幾個 AI software， 希望可以幫輕下同事平時嘅工作量。而家新嗰隻 Monkey AI 可以幫同事整合啲 business plan。我期望 IT 嗰邊啲同事可以盡快 train up 個 AI model， 學下你哋 team 啲數據分析 skill 先。我諗如果 AI 幫到手計 CRM 啲數，你哋 team 工作效率都會再提升。講到咁好聽，話就話 AI 可以幫同事手。但其實基本上我哋 team 嘅同事有1/3嘅 KPI 都係做數據分析。如果嘢真係識做，咁我哋咪準備失業。咁因為之後 AI 可以取代你數據分析嘅工作，相信你工作量相對地都會輕鬆啲，所以公司決定調整一下你份合約。你可以睇份新合約，有咩問題再揾我傾啊！哎，加油啊！而家周圍都裁員，我已經幫你同 HR 傾到最盡啦。睇嚟公司今次真係想大洗牌，炒晒我哋呢啲做咗幾年嘅低技術員工。估唔到做咗咁多年全職嘢，突然之間會變兼職。咩話？有冇搞錯啊？轉 part time 之後，時薪得嗰95蚊，每星期最多返20個鐘，計埋一個月人工連1萬都冇喎。嗱，毛澤，你都知依家 AI 基本上壟斷晒好多工種，出面市道好差。嗱，你唔急住今日要答我嘅，你考慮清楚。我哋禮拜五再傾啦。兄弟，見你個樣咁愁 ，Ricky 係咪揾你傾合約啊？你點知㗎？四眼佬，晨早流 Ricky 叫我入佢間房，以後公司會用 AI 做數據分析。公司直頭想直接 cut 我人工 ，Ricky 仲問我肯唔肯以後轉做 part time。我做咗咁多年，冇工都有勞啦。出面有市有價，真係睬佢都有味。你咪算唔錯咯。Ricky 前幾日同我講，下年公司唔會再續我約，屌！所以我呢幾日已經開始揾緊工啦。咁大件事，你揾工揾成點啊？一個字，慘！而家基本上行行都裁緊員，銀行、地產、零售、美容，甚至航空業都大裁員，連呢啲上市公司都冇錢嘅話，你諗下我哋呢啲中小企業仲邊有錢養咁多員工？市面上完全僧多粥少，求其揾份文職，大佬萬幾蚊嘅工都過100個申請者同你爭。我哋呢啲職場上打滾咗10幾年嘅人，想叫高少少人工，簡直係難過登天。估唔到市道真係差到咁。咦，開顧個利嗌，問下而家香港個求職市場咩環境先 ？AI 會令香港人失業嗎？咩話 ？AI 嘅技術為香港勞動力市場帶嚟深遠嘅影響，唔少公司今年出現員工大洗牌嘅情況，部分行業嘅員工出現被取代嘅挑戰。呢啲好似初級文職、行政支援、科技同編程嘅員工，甚至面臨高風險被裁員嘅危機。AI 最恐怖嘅唔單止係搶走你份工，仲有搶走。呢幾年新聞同上網個個都喺度討論 AI 搞到公司裁員，估唔到我同四眼佬呢啲一大畢業嘅老員工，竟然最快俾 AI 取代。SaaS 嘅股價繼續跳樓，全能嘅 AI agent 會大規模取代人力。以上係由華爾街研究機構。Hi， Jack，咁啱嘅。
你都放 lunch 啦。咦，係 Emily， 仲記得佢讀礦耀嗰陣掛住上莊拍拖，爭啲畢唔到業。印象中佢依家應該係隔離 team 做緊 communications。係啊，今朝好忙，終於有時間唞下。話時話，今朝我哋亞姐叫咗我哋 team 3個讀樹大嘅同事入房，直接叫佢哋做到今個月底就唔使再返，勁癲。嚇，咁誇張，一下子 cut 咗3個人喎，睇嚟最近個市真係好差。咁又唔敢驚，我哋始終都係一大畢業，暫時都安全嘅，競爭力又大啲，就算真係要揾工都唔難嘅。都係嘅，哈哈。Emily 都講得冇錯，話晒我哋都係一大畢業，冇咗呢份工，出面要揾份差唔多嘅 full time， 應該都唔難。Ricky 同公司成日攞 AI 做藉口，其實就係想壓榨我哋。哼，今個禮拜5就拒絕佢。China 話時話，隔離屋陳太個仔最近好似升職做經理。舊年你唔係話你老細諗住升你職咩？話晒你都係一大畢業生，幾時有好消息㗎？升鬼咩？而家啲公司全部都用 AI 取代人手。我老細今日先話下年要轉我做 part time， 時薪連100蚊都冇。撞鬼咯！你堂堂一大畢業生，做咗10幾年嘢，佢夠膽死叫你轉 part time， 乜鬼嘅嘢有幾犀利？我聽人講咪又係啲機械嘢，東家唔打世界，人才唔怕揾唔到工。媽子講得啱，當時為咗讀一大，借咗政府成身債，而家都仲未還晒，冇理由而家返埋啲幾十蚊時薪嘅 part time， 真係對唔住自己。陣間就入房打封辭職信，一於星期5遞信。What's your question？ 等我用 AI 進封辭職信先。Read 晒叻下 ，thank you。主題：辭職信。尊敬的 Ricky， 我決定2週後正式離職。我的工作已被 AI 更快、更便宜、更完美地取代。我一路以嚟嘅努力，自從多咗 AI 之後，顯得額外多餘。所有交接工作會俾返公司新買嘅 AI 處理。相信 AI 科技唔會疲倦，唔抱怨，唔懷疑自己價值嘅優點，會更加適合公司。感謝公司，祝團隊順利。Wo 澤敬上 PS AI 唔會懷疑自己，但我會。頂！而家個 AI 係咪笑緊我哋做嘢太情緒化，又冇自信？呢啲咁嘅辭職信點用啊 ？Vicky 竟然諗住用呢啲咁渣嘅機械人取代我，我肯定遲啲佢一定會喊住求我返公司做。早晨啊，Wo 澤，轉 part time 嗰度你考慮成點啊？我決定拒絕公司嘅 offer。我覺得公司唔尊重我嘅經驗同能力，我唔覺得嗰啲 AI 機械嘢可以取代到我。Ricky， 呢封係我嘅辭職信。Wo 澤，見你去意已決，咁恭喜你成為公司第15個因為 AI 失業嘅員工。人工智能發展日新月異，同時亦都衝擊香港各行各業。據彭博報道，匯控行政總裁艾喬茲計劃壓住 AI 人工智能，並且縮減中後台嘅部門做到嘅嘢，而家人工智能 AI 一樣做得到。